喂，其實就呢件事咧，都揾咗唔少嘅資料啦，即係喺個全國去睇一睇究竟，即係今次除咗呢個單一事件發生，希望即係佢嚟緊有一個即係好啲令我哋安心嘅一個答案啦。但係相對我哋喺度即係 search 緊究竟全美國用緊呢一個叫全自動系統或者半自動系統嘅交通工具有幾多咧？原來而家都係偏向仲喺機場。或者留於，譬如喺邁阿密，又或者喺Las Vegas，有一啲部分好少嘅用嘅比例嘅啫。其他嗰啲原來都係傾向係仲係用緊人手去操控嘅。係，其實上年都有炒起呢件事嘅，就係話佢哋而家仲用緊 floppy disk。我哋讀緊書個年代磁碟，即係佢哋每日朝頭早咧要用個磁碟咧。download 一個程式，佢係個腦嚟嘅，呢個腦咧個電腦，但係呢部車個腦咧好靠呢隻磁碟。係，咁每日朝頭早有個新嘅就今日你部車要咁樣去呢個地方，我點樣用咧？就呢個磁碟就要拎落嚟。哦，即係個 driver 就要真係仲係要插落去裏邊，即係同佢講話嗱，今日你要條路應該咁樣樣。呢個嘅最新嘅 update 啊，咁樣嘅。係。